17岁就嚟到澳门就做装修行业啦。我当时做装修都是8蚊一日噶嘛，储唔到噶啦，即系够你一日嘅食饭。以前是很难找工作的，当时澳门任何散工都做噶啦。之后就做过修车工人啊、酒楼侍应啊、旅店服务员都做过。有时我哋试过就系、是、有食无工，即系包你住包你食就冇人工咯。有几个月搵唔到嘢做，咪要问人借钱，借钱过活啦，问挨得一日得一日啦。等学识咗之后做师傅，可能会人工高啲。最大目标系想做老细啦。要靠呢个人嘅努力，有啲做几十年都做唔到半头，有啲就系、是。即系学识咗做咗师傅之后，最艰难嗰段时间系沙士嗰段时间啦。当时系好静，接唔到工程啊，咁啊要靠同人去打散工过活啦。最记得有年就系我个女生日，佢想买份礼物，佢都冇钱，间楼又要做契。個鋪位又要做契，咁當時咪要靠賣曬啲車啊，賣曬啲首飾去咗，咁咪渡過嗰個難關。以前冇得選擇㗎啦，有工就要做㗎啦。以前即係而家選擇多咗，就所以好少後生嘅入行，佢寧願揾少啲，都做啲冇咁辛苦嘅工。而家啲年青人就比較心急啦，就係、是、一。出嚟做嘢就要想買車買樓，變咗好似冇去捱過咁，冇捱過艱難嘅時候就要買到樓。要睇靠呢個人肯唔肯幹啦。如果有啲年青人想買樓嘅咧，咁啊自己做老細機會大啲啊。我當時92年。我92年買公樓，就96年就供滿。96年之後，我因為我接咗單工程，就可以一次過就俾埋啲尾數嘅。有啲油漆啲女工揾幾萬蚊個月嘅，而家都有好多裝修嗰啲都發咗達嘅。而家嘅年青人好少入行，怕辛苦，怕即係污糟邋遢係嘛？你而家就好似而家咁成身污糟邋遢，成身臭汗啊嘛！你行出街，人哋都怕咗你。怕認識不到女朋友，我們年輕的時候有些朋友去相睇，一聽到說三行工人呢，就有一個朋友直情被個女仔說她 三行工人就污糟邋遢的這樣，還有即很粗魯的這樣，即就直情看不成了。認識女仔那些靠自己，靠自己努力去追女仔嘅嗰啲，而家個女仔同以前嘅年代唔同啦，因為而家啲女仔都有經濟能力啊，自己出嚟揾到嘢做啦，所以唔係睇啲睇呢個金錢啦，而係睇你係咪真心對佢嘅。